Nale Bandangkam Ahmad, Unodungkel Budia Hesa Victor Giren. OK 㗎？唔要，好似平時咁剪片就得啦。Sherry，係啊，我要多謝你兩位啊！當我一提起幫獨立中學籌款，你哋二話不說就答應咗啦。係啊，剪頭髮唔係剪就係睇光頭㗎啦，舉手之勞啫。唔係咁講嘅，你兩位有情有義，簡直就係江湖救急啊！飛龍哥，係，你嘅頭髮咁短，我都冇咩款頭俾你嘅喎。不如咁咧，我幫你成頭刮光你好唔好啊？好啊，橫掂都冇幾條毛，支持讀中冇問題啦。好啊，仲有你嘅眼眉，我都一齊幫你剃咗佢啦，好唔好啊？剃我眼眉，你試下。講笑啫，飛龍哥，我邊度咁啊？以你咁嘅身份，我唔敢。Murinda Victor，你睇下得唔得啊？可以啊。Adina number one ringer。请各位乡亲父老踊跃支持啊！來姐姐阿哥啊！大家知影咱南洋出產真濟嘢，我相信真濟人喜歡食糖水嘅。今年的預賣啊，我哋大家特別做一個糖水，希望大家有力出力，到下唱華文獨中啊！哇，都係10碗，好，感謝。嚟，雲吞麵啊！平日食雲吞麵係為咗飽肚，今日食雲吞麵係為咗扮糖啊！請大家多啲支持下啦！其實我哋啲檔口仔邊有本錢做義賣啦？好多謝麵廠係肯贊助啲麵俾我，咁我哋齊又可以為獨中出一分力啦！嚟，皮脆肉滑，好靚怡寶海南雞飯啊！今日義賣到獨中，大家又有得食有得出一份力嚟扮學堂，你話幾好啊？我哋下一代有書讀啊！我都知道今日咁嘅時勢的而且確好複雜啊！我哋啲小販仔邊度敢做義賣啦？既然嗰個大有錢佬已經出咗10萬蚊嚟救獨中喎，我哋啲小生意仔你使乜驚啊？小妹妹，你還要一碗啊？來，好，水撈麵，
邊玲姐，誒，今日咁遲啊？係啊，今晚好多人啊！我可以車㗎啦，坐穩啦。好啦好啦。